哦，Hello，大家好，我係 Clara 方嘉慧，聽覺言語治療師，咁啊歡迎嚟到我哋坐好博士啲程車，咁我哋嘅靚仔同學係邊個啊？邊個？靚仔同學唔見哦，得我一個仔，咗，得我個仔，係，得我個仔，OK，得我個仔個 Andy 老師，各位好，兩位拍檔好，新年快樂，萬事如係，意。新年快樂！仲有好，仲阿 有阿 Kina，阿 Tina 校 Kina，長，阿 係大 Kina 家校長，好。哇，我哋好耐眨下二冇見啦。零二六啦，已經係啦。哎喲，呢個2026咧，頭先我哋啱啱咧，我哋線上咧就有我哋啱啱傾緊嘅，因為我今日咧就好趕，跟住咧喺台灣啲公車好得意嘅，佢可以咧係個司機可能冇咗，咁你就成班車就脱咗班嗯嗯咁嗰啲咧，嗯嗯，跟住通常都係20分鐘一班車，突然間40分鐘一班車咁，真係好嚇人嘅，咁所以咧即係就要真係轉第二架車啦。唔係同一架車啊，只有一架車，嗯咁唯嗯，有等啦。所以呢程車係唔易坐噶，咁係。但係我哋博士呢程車咧就更難坐，咁但係都好挑戰嘅。咁喺度係。喺呢度等緊車、坐緊車嘅時間咧，咁阿 Kina 就話啱啱收到你嘅 Chapter Two 一個 comment 喎，咩 comment 啊？係因為咧，我哋係咁啦，我哋之前嗰個進度咧，交咗 proposal，跟住交 chapter one 同 chapter two 啦。咁咧就其實咧，唔知大家即係線上嘅朋友知唔知道咧？chapter one 同埋 chapter two 嘅內容咁樣。咁其實咧，當每一次改完 chapter two 一啲嘅 literature review 嘅時候，其實咧對你 chapter one 係有影響。咁所以咧，反反覆覆改完 chapter two 咧，可能咧當時就會請我哋再改翻 chapter one 啦。改完 chapter one，我又 chapter two，chapter one，chapter two 咁樣改嚟改去，咁就我就繼續努力啦。因為咧，我嘅 topic 咧，我諗都比較 typical，係關於咧係用一個嘅中國文化嘅 background 啦，令到提升小朋友嗰個勇氣同埋同理心。我諗呢個咧喺自己幼稚園裏邊咧，或者香港嚟講呢類，或者喺東南亞地區嘅研究，係相當係少啲嘅。嗯咁咧要攞一啲相關嘅研究咧，做一個 support 咧，亦都唔容易嘅。咁所以咧，當下都希望我可以咧，再諗多啲，再諗多嘢，令到佢咧，我哋今次呢個研究咧係有一個價值喺度。咁啊，所以要繼續努力啦。OK。我又想 clarify 喎，嗰時咧你嗱，本來你出咗 send 咗個 proposal 啦，咁你 send 完 proposal 之後咧，咁後期咧你就係個 renew chapter 咗。係未寫噶嘛，未寫嗰陣時你就已經係想改啦嘛，係啦，咁跟跟住所以我住你改再更新完之後，咗一個新嘅 proposal，咁 OK 啦，咁啊交咗，變咗你咁啊亦都做咗兩次 proposal，3次。係啦三次三，OK 次三次，因 OK，為咧我後邊有啲嘢改咗咧，亦都係有少少影響到 proposal 嘅，咁所以咧係，其實每一次咧舉個例，我改 chapter two 嘅嘢，我 chapter one 要改翻 proposal 前面都有啲嘢係要改嘅，係但係 啦，會 proposal 係會。咪？但係 proposal 係咪其實係唔緊要㗎？我覺得應該唔緊要，不過咧佢都好 concern 咧佢唔使你出提我，如果你每一次轉咗，你都要 submit 上去，咁啊，但係呢個咧都有個technical 嘅問題咧，就香港嘅 agent 咧未必可以都幫到我，我係要聯絡咧，係啦。係啦，IVE 嗰邊嘅學校啊，再 upload 上去。咁我都想定咗先。如果我唔係我無限都咁樣 upload 上去咧，就麻煩到人啦。咁樣係啦，哦，咁所以佢都 suppose 我要更新上去。不過好似Clara 嚟講啦，話齋啦，跟住落去嘅 chapter one two 咧就唔使擺上去嘅。係係啦係啦，咁啊，但係就會又係咁啊，所以就會無限 load 咯。咁啊，聽到頭先你講咧，哇，好好啊！咁咧就 OK 咗啊，chapter two 喎，咁啊等你分享下啦。咁啊嚟緊咧就起步 chapter three 啦，咁啊就等你係咯。分享下啦。係，頭先咧你講咧，其實 proposal 咧，跟住 proposal 佢係有冇 comment 嘅，咁跟住咧就寫 冇 chapter comment one。嘅，冇 我 comment 寫嘅。我跟住寫完 chapter one 之後咧，佢就有 comment 嘅，咁同埋要跟嗯，翻佢個成個 skeleton 嘅，即係由一係係二三四分。係啱嘅，呢度係啱嘅，咁所以係啦。我 chapter one 咧就改咗，重新即係 reframe 一次啦。其實內容又冇變噶啦，咁跟翻佢嗰個 flow，可能唔跟佢個 flow 冇分俾，佢唔知俾咩分。因為以前阿 Andy 咧就講過，就係話你做功課最好跟住晒佢要求嘅 skeleton，逐個點去寫，就唔係。好自己亂咁寫。如果唔係咧，佢唔識改嘅。
係咪啊，Andy Sir？冇錯，啱係㗎，啱㗎，啱㗎。我哋教功課都係咁㗎，因為大家有個準則啊嘛。我講啲形容係一個乜嘢咧， marking 大家 scheme 啊，係咪？冇用個錯冇 marking 錯 scheme 嚟做個功課，係啦。冇錯冇錯冇錯。係啦，係啦，咁跟住咧就跟翻去之後咧，咁就改咗啦，同埋我本來係呢個過動症同埋呢個自閉症兩樣嘅，咁佢咧就想我簡單啲，咁啊淨係做一樣，咁我就揀咗自閉症，咁所以我就佢唔需要我再去寫翻個 proposal 噶啦，我諗 proposal 係一個形式啦，所以頭先你話佢喺佢香港嘅 agent 嚟講，可能都係預你出咗一個就算係啦，係係因為反正冇分嘅。嗱，Andy Sir 嗰個有分噶嘛，係咪？Andy 你係逐個 chapter 有分噶嘛，係咪啊？係。冇錯嗯，冇錯。同埋我係。哋嘅 professor 咧，其實係啦，咁啊 chapter one 會俾意見我，咁啊跟住落去 chapter two，咁啊，所以要嗯，會有一個修訂喺度咯。咁啊，係同埋咧，我可能我嗰個比較本土化多啲，即係如果你係當一個外國人而言咧，講一個中國文化嘅嘢，或者一啲小朋友嘅價值觀咧，所以我要再拉近啲咯。嗯即係嗰係樣嘢，令到佢感覺到呢樣嘢嘅重要性，係啦，喺國際化嚟講，係啦，咁但係你如果係 for 本土化嘅研究咧，其實就係有得着嘅。不過如果推住國際化咧，我就要再拉多少少結連嘅，咁所以都係預咗係不停咁樣去修正啊，都唔容易嘅。OK，係，咁我自己咧就係啦，咁啊 Triple One 咁啊改完即係一次之後啦，咁我就交咗，咁就去，咁佢就24小時就好快嘅，即刻復我。好快嘅，好快嘅，佢每一次好快。其實即日就覆㗎啦，係啦，即日廿四小時已經就覆㗎啦。覆咗啦。咁覆咗我，咁啊就叫我可以 proceed chapter two 啦。咁跟住又係咧個過程裏邊咧，我又做呢樣做嗰樣，好唔得閒啦。咁我就係上次同大家有分享過，就係我臨係時好似24號平安夜晚咁樣先至就交啦。咁我諗緊會唔會佢過晒年先俾我咧？都唔係，聖誕節嗰日就已經就即刻又覆我啦，即係都喺一日時間裏邊又覆翻我啦。咁啊叫我去 proceed chapter three 咁樣啦。咁我就我真係冇嘢改啊，少少 comment 都冇嘅喎。咁啊，所以就可以寫 chapter three，但係你講緊係平安夜到而家已經係1月尾，我都仲係未曾開始寫呢個 data analysis 啦，咁所以都係時候要寫啦。呢個就精彩啦，去到 chapter three 開始就精彩嘅部分。係啊，其實我 chapter two 我寫嗰陣時我都覺得好 looping 嘅，即係其實我諗係你，因為咧 chapter one 就係一個 introduction 啦咁樣嗯， ，chapter two 咧就個 literature review 啦，咁而係 literature review 都係嗰堆東西啦，咁可能再有一啲新少少嘅 supporting，咁其實你係 from 唔同嘅 angle 去寫嗰十幾點咯，但係都係嗰啲 research 咯，所以係，其實寫嗰陣時我都發覺會唔會好沉啊，好悶啊，好沉啊，好悶，咁啊 同埋因 AI 為就正正係呢樣嘢唔足夠，先令到我哋想做研究啊嘛。係啦，所以呢度都有啲嘢棘住，好似講嚟講去嗰啲嘢。係啊，好似文下咁啲係啦，咁樣。係啦，係啦，係咯，係啊，係咁啊，Andy 咧，Andy 你而家去啱啱又開始最後一新嘅一個第四課堂啦。total 5科定係4科啊？5科，而家去到第五今日科啦，係第五科，五科啦，係啊，好快脆好快啊，真係好喎。快，去到第五科係啦。係啊，我哋講下係啦。嗱，第五科啱啱開始咗啦，呢個月開始咗啦。咁呢一科咧就叫做 Creating a Conducive Learning Environment（CCLE）。嗯咁咧呢個顧名思義啦，即係聽到幾個字就係 create 一個 learning 嘅 environment。咁啊當然係一個有效嘅 learning environment 啦。咁我覺得佢有啲